大家好，我係 Karis，我係一個特技化妝學徒。曾經做過一單咧係要化成個身嘅，咁嗰個人咧係做一個屍體咁樣啦。嗰個裝4個人一齊化咗5個鐘。特技化妝啦，比較特別咯。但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佢大約係點樣嘅？當接到 job 嘅時候啦，我哋需要嗰個 model 嚟到 workshop 去做一個倒模，攞咗佢嘅面型先嘅。我哋會將一堆 gel 咁，會搭上佢塊面嗰度。塊 gel 咧係仲會變形嘅，軟腍腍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會加到石膏繃帶固定咗佢，再加一層啲石膏粉溝水。然後再攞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就喺上面加啲叫做紅泥嘅嘢喺上面，慢慢咁樣雕，進行一個雕塑啦。咁然後咧就會可以再進行多一次嘅倒模。之後咧，我哋會清走晒所有嘅油泥，得翻佢本身嘅樣。中間夾出嚟嗰個位有啲空隙嘅，我哋用嚟倒矽膠去做一塊假皮出嚟。去到真係拍嘅嗰一日，就會化上去佢塊面嗰度咯。咁我一陣試下玩咯。係咁易啊！咁呢啲就係我啲架撐啦，咁我哋而家輕輕度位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用到呢一個 Tenacious。咁黐膠水嗰陣咧，兩邊都要半乾嘅狀態，咁樣搭上去咧，佢就黐得好耐㗎啦。咁而家咧360度都黐晒啦，開始我哋嘅熔邊之旅啦。咁我哋就會用到呢個叫 acetone 嘅嘢。當我哋熔邊嗰陣咧，要點樣嘅咧？我哋為求佢更加貼咧，我哋要輕輕拉扯住佢。恭喜你！完成咗呢一 part。咁我啱啱輕輕同你講過，我哋要做啲咩？上色。錯。將呢個嘅膚色同我啲膚色用埋一齊。啊。唔啱，仲要加呢一個叫做 Pro C 嘅嘢，去將佢個邊同你而家肉體嘅接駁一下。OK。用點嘅方式點上去。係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就要開始用碎粉啦。咁咧，你而家呢度啦，上完 Pro 4啦，咁佢呢一度咧就會有啲好黏嘅膠水，即使你乾咗好多，佢都係好黏。用粉狀嘅嘢去將佢嘅黏度大大降低，用印嘅方式，咁樣印落就算啦。哦，印落啱啱係啦，白膠漿位。白膠漿都即係得，都可以咁叫。係啦，佢叫咩名啊？ OK。你唔好就咁揈個音出嚟就搭咗嗰度，係啦。咁碎完碎粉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咧，佢真係平咗啦。咁呢個時候要做啲咩啊？真係上色啦！我定妝。用 Final Seal。Final Seal。係啦，佢叫 Final Seal。好啦，跟住落嚟我哋做咩？上色。上色，終於啱啦！你正式教呢個。我哋首先要將你本身嘅皮膚同呢塊皮貼近翻。通常咧，我哋係唔會用肉眼睇嘅，會開着個相機，然後透過個鏡頭望一望佢呢一塊皮同佢本身嘅顏色接唔接近。但係非常之幸運係接近嘅，咁我就慳咗好多功夫啦。試一試血，咁呢個可能 Midnight Brown 再溝多呢個叫 Rice Paper。你張台平時係咪都係咁樣用㗎？我係，但係如果俾我老細見到咧，就會嗰邊有 cam 喎。嘅，我會抹台嘅。我哋會 send 條片俾佢睇。唔使驚，平時嘅清潔功夫係我做嘅。咁咧，咁我哋而家呢度入邊係會受傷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下一個成日用到嘅嘢啦。好啦，咁呢個係風機啦，呢一個就會係我哋嘅噴槍。當佢有噴氣嘅時候咧，撳個掣落去咧，佢就會出氣出風，拉喉就會出呢一個窿入面嘅顏料噶啦。係啦，即使咧一個傷口咧，咁其實咧唔係一泡過全部都係紅色嘅，咁其實佢仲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入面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陣咧再攞支筆去慢慢吞。時間上會唔會唔容許我喺嗰度雕㗎？可以盡快啊。OK， 明白。我哋一陣間咧要加嘅就會係呢個叫做 HD Blood， 呢個叫 HD Blood 嘅嘢，同埋呢一個我隨手喺個櫃度執嘅血水。哇，
都似啊，黐線。搞掂，掂晒。好，咁到我幫你化噶咯噃。好啊，咁跟細塊啊？嗯？細塊啊？細塊啊？好都得，好，交換位。好。細塊係要你要捉實佢，因為佢回彈好勁嘅。O 唔 OK 啊？有冇啲鐵服嘅感覺？咁細塊 feel 鬼到咩？頂你！咁我哋而家大致黐完呢個傷口啦。好啦，而家輪到我嚟做訪問。我想問咧，我哋而家咧要做啲咩步驟啊？我哋而家係要溶咗個邊佢，好啊溶咗個邊嘅。用啲咩去溶啊？ Telesus 呢個係膠水。用 Telesus 嘅嘢。我哋即刻睇 payback。呢個咁我哋就會用到呢個叫 acetone 嘅嘢。當我哋溶邊嗰陣咧，要點樣嘅咧？我哋睇完 payback，我哋繼續。啊，你繼續。Nice， 好。 5個屁。 Next step，有冇潛質啊？好，我哋而家跟住落嚟做咩啊？好，我哋而家跟住就用定妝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嚟用呢幾隻顏料彈翻個傷口邊，咁就等佢接近翻佢嘅膚色。係嘅。係接唔接近啊？哇，好接近啦，好近啊，好近。有冇？隔離街咁近。OK。好，接近膚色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上顏色，用酒精稀釋，之後再加多啲。咁當你唔知點做嘅時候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係 reference。係 reference。呢啲其實係真傷嘅。都會講。係啊，呢啲真實嘅。咁佢呢個傷口咧，就好似呢個傷口。而呢個傷口嚟講，算係咁噶啦，算係咁噶啦，真係算係咁噶啦，我覺得。第一次喎，大佬。係咯。真係算係咁啦，算係咁。Good 嘅，good take。你當初點解會想做特技化妝師？有一年嘅中學校運會，我帶咗啲料翻去啦。灣仔個運動場，喺嗰個廁所掹咗啲紙巾出嚟，帶埋嗰張膠水，做咗個好簡單嘅裂口嘅妝，出去跑1500米。全場矚目喎。然後咧有個同學咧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化多一個咧？然後咧我哋一陣咧 Form 6嘅成班人一齊玩嘢，成件事全部人係好 enjoy、好投入呢一件事。呢個咪就係我想要嘅嘢咯。自此之後，我覺得無論點都好，我都要去學特技化妝，我都想去做呢一行。咁如果特技化妝呢樣真係發覺哇揾唔到食啊，咁你會唔會擔心要轉行啦？真係認命啊咁樣？我驚都未過，從來都冇一樣 freelance 嘅嘢係確保佢一定揾到食㗎啦。我咪做住其他正職，咁但係佢仍然可以用一個興趣嘅形式繼續生存喺我身邊㗎嘛。但係如果有錢可以俾我真係 keep 住去做，咁咪更加好啦。咁你會有咩説話咧？都想同翻即係好似你一樣想追夢嘅同學講。冇咩事啊！你想讀呢一行啊？你唔好去讀，我同你講，嘥錢。哇，好認真喎！嗰陣佢話咩將3年嘅課程佢做咗2年，即係簡單嚟講，你所學嘅化妝，你今後學嘅呢一行。如果你真係想喺呢一行發展，你真係學得精，認真想讀嘅話，想去學呢一樣嘢嘅話，揾啱方法，你儲起啲錢，好好地去美國去做呢一樣嘢，去學好呢一樣嘢，然後將呢個技術帶翻嚟香港，你就真係幫到呢個香港呢一行。心態決定境界。首先你要學識唔好怕蝕底，你嘅態度係好影響到你之後條路點樣去行。首先你一定要識得咩都肯做，咩都肯捱。老細們都教得我好好嘅呢樣嘢，呢啲嘢蝕少少俾你冇問題，但係我想之後繼續有呢啲機會，永遠都要記住嘅係機會唔係由個天跌落嚟俾你，而係你準備好創造個機會出嚟，然後你捉實呢個機會，然後先去做。呢個係我覺得你真係想追夢，你要去學識嘅一樣嘢。最緊要你堅持呢一樣嘢，你就會有機會。正經。
OK，但係你點解要買泡泡？因為啲 size 啱啱好。